大家好啊！終於可以拍翻呢個講咗好耐嘅 Q&A 啦。咁之前呢，係好耐之前，我就喺 IG 出咗個 post 啦，叫大家留言問我問題嘅。出嗰個 post 嘅原因呢，就係因為我好耐冇拍片啦，同埋呢幾年嚟呢，我自己都有好大嘅改變，所以第一條一拍翻嘅片就會係 Q&A 啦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睇下啲人問咩啦。聰爺會唔會一直拍片？其實呢，我一直都拍緊片，只不過出邊嘅速度係有啲慢啊，好慢。幾時有 fans meeting 或者活動？呢個呢，我就俾人問過好多次。fans meeting 呢樣嘢呢，我就短暫嚟講，我諗半年十年都係短暫。10年內應該都唔會再搞 fans meeting 噶啦，除非我會咯。一排冇拍片，講嘢又廢咗。不過活動嚟講呢，就應該有嘅，因為而家呢，我做緊嘅嘢都可能會有陣時會出下活動啊，可以喺啲活動度同我見到面啦。咁就要大家記得去留意我個 Facebook 同埋 IG 啦。聰聰喺中學最柒嘅事係咩？其實我自己就唔會記得自己啲柒事嘅，但係我就成日都好記住同學嗰啲柒事咯。拍呢條片之前，我都想知道自己究竟有啲咩好 seven 嘅嘢啦。咁我就去咗 WhatsApp 問我啲同學，點知呢，佢哋就咁樣覆。除咗 LL 英雄聯盟，仲有玩咩 game？Overwatch、新馬奇英雄傳呢4隻應該係玩得最多噶啦。聰聰諗住收幾多院遊？香港首間線上精神病院上線啦！有冇男朋友？有，都唔話你知。除咗日本同台灣啊，仲有冇邊度想去？日本同埋日本。你憑乜髮型都 carry 得起？係喎，話說我最近又剪咗短頭髮。聰聰係咩星座？4月1號生日，白羊女。見到你有冇得同你合照？冇啊，講笑啫。哈！有好多人當你係女神，請問你覺得自己靚唔靚女？有好多人當我女神咩？我真係唔知喎。我覺得女神呢個字已經係公詞，所以我唔係女神。而家個周街都係話自己女神嘅，太多女神啦，女神一啲都唔稀罕啦已經。想問你依家係讀咩㗎？點讀上去㗎？而家係讀緊呢個電影電視高級文憑，係中6 DSE 畢業讀落去嘅。聰聰你惡待我。你揀男友有咩條件？冇喎，冇得我揀。聰聰全名叫咩？有個聰字咯。中意食咩嘢？生菜肉。可唔可以大叫我個名100次？唔可以咯。有冇諗過放棄唔拍 YouTube 唔做實況？當然有啦，因為其實本身我拍 YouTube 都唔係話想出名啊。中間有段時間其實我係接受唔到自己變咗係半個公眾人物咯，可能自己啲私隱又會透露咗出去啊，有人識咗，咁自己嘅行為都要檢點啲。其實我有一段時間係接受唔到嘅，嗰時係寧願做翻個普通女仔，但係依家就決定咗橫掂都已經開始咗個頭咯，咁咪做埋落去咯，順其自然啦。咁其實拍片都係好玩嘅。將來有咩打算？唔知，我對前路係一片白茫茫，生命冇希望，前路白茫茫。點解我叫聰聰？因為我中文名其中一個字有個聰字咯。你會拍 YouTube 到幾時？拍到我冇人睇咯。你喜歡台灣的男孩子嗎？我跟你講哦，我就是台灣的女孩子哦，就是台妹哦，難道你不知道嗎？點解咁耐冇拍打機以外嘅片嘅喺 YouTube？因為我發現自己越大個組織能力就越差，講到一個就會咁，有時候詞窮喎。其實我係有嘗試過拍一啲 talk show 或者生活片嘅，但係出嚟嘅效果就唔係咁好，所以最尾都冇 post 到出嚟俾大家睇。LL 啲片可唔可以拍長啲？其實我有一個特別的剪接技巧，我好中意淨係剪剩一啲好爆或者好有 point 嘅嘢，因為我驚太長大家會好悶，所以我就經常淨係剪到可能2-3分鐘咁樣俾大家睇，真係俾大家睇一啲淨係好精彩嘅嘢。你可以當睇一個直播實況嘅超級濃縮版。屋企人有冇同你講過喺你嬰兒時期發生嘅趣事想聽？咁梗係有啦。以前有個花名叫賓牙區，就係因為我細個 BB 仔嗰陣時中意擒嚟擒去，咁有一次我就擒咗上架床，跟住就擒完之後自己跳咗落嚟，跟住搞到隻牙崩咗。呢隻嘅門牙係成隻甩咗出嚟喎，本來以為唔會再生翻出嚟㗎，因為佢係連根拔起啊！我諗細個到去8-9歲嗰陣時，呢隻牙都係冇啊，爬係穿咗個窿咁樣咯。好彩之後就慢慢唔知點解佢自己又生翻出嚟，但係最奇怪嘅就係我 BB 仔嗰陣時好似係得1歲都未有，但係我就自己竟然擒到上架床咯，呢個係一件好詭異嘅事咯。
做 YouTuber 係你嘅理想，定係為咗更大嘅理想而做 YouTuber？一開始拍 YouTube 係完全冇諗過要做啲咩咯，即係純粹係好無聊咁拍咗條片上 YouTube， 點知就突然間有人睇咁樣，當時都冇話係我嘅理想咯，所以呢條問題係唔識答你。你咩級？我而家讀緊呢個大專1年級嘅，多謝。好啦，我一口氣就答咗好多條問題啦，希望呢條片就滿足到你哋啦。咁大家要記得留意住我嘅 Facebook 同埋 IG 啦。溫馨提示，臨走前記得撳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仲有而家 YouTube 一定要撳下邊嗰個鈴鈴掣，喺 Subscribe 隔離嗰個鈴鈴掣，咁先可以喺我一出片嘅時候收到通知嘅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